伸過嚟，減下波立唔到好啦，有機會啦，迪高咧過到嚟，隔離仲有啦，麥亞里斯特自己搞掂好啦，迪高搞掂啊，追翻近啲1-2。咁啊，東方沙龍啲比賽通常都係啦，每咧都好多嘅入球出現啦，而家嚟到啦，1個鐘未夠，3個入波啦。呢個波李思明俾得靚喎嚇，第一時間咧就右腳彈個波上去前邊，咁啊早已係踢漏咗㗎啦。迪高咧就一個單對單嘅情況之下咧，佢係選擇第個趟射啊，趟翻個近處就啱啱咧喺李健嘅腳罅咧就趟入咗嘅。好啦，咁啊1-2咯噃，跟到啦埋到嚟，基頓又有波入，唉呢個中堅真係犀利，4個入波今屆。咁啊入球能力咧仲強過咧對方嘅美路史拿域添，唉唔講得笑真係。但係呢個組織靚喎，嗱喺左陣開始梁志榮1比，跟住梁子成一批，麥亞里斯特第一時間左腳出得好靚嘅喎波，打橫拖埋龍門口咧，喺龍門口橫過，遠處嘅基隊咧接到個遠處位，第一時間咧就掃把腳。中間李思明送啊俾落去啊，俾唔到底下，跟住轉過嚟基隊再搏過嚟，梁子成搞掂3-4。好啦，哇！東方沙龍啲比賽真係大家一定要坐到尾啊！喺電視機面前又好啊，現場都好啦，一定要坐到最後先好走啊！成日都尾段咧又有波入嚟，呢個波當然咧要讚下啦，中間咧個配合啊，同埋李思明咧搏再跟住基頓咧加多腳俾個梁子成撲入。梁子成呢個位就啱佢踢啦嚇，用右腳大位趟遠處，其實波就唔係話好夠角度嘅啫，但係